你有冇試過喺辦公室撞鬼啊？大家好，我係金魚，歡迎嚟到我嘅神秘學節目陰暗語。如果大家鍾意呢個節目嘅話呢，請你撳 like、留言同埋分享。最重要嘅就係幫我訂閱同埋開通知，即係撳個叮叮鐘啊！今日準備咗幾段經歷 Office 嘅怪談，一段係我自己嘅，另外兩段係我啲朋友嘅。其實關於 Office 嘅傳聞都聽過好多嘅，例如有太古坊裏邊收工之後 Office 傳來啲打字聲啦，或者都係啲人影行過，但係又唔見人啦。跟住落嚟，我就會講一個我以前喺觀塘同人哋開公司租 Office 遇到嘅怪事。以前啱啱出嚟創業冇耐，咁開咗間蚊型公司啦，主要都係我同我 partner 兩個人嘅啫。咁另外加上一個 full time 員工同埋一個 part time 員工，咁就組成我哋一間細公司啦。咁當時我哋都冇咁多錢租個大 office 啊，而且租咗大 office 都用唔晒啲位噶啦。咁所以呢，我哋租咗比較平喺工廈入邊嗰啲劏到好細嘅 office， 或者叫分租 office。大部分呢啲劏 office 嘅業主呢，一開始搞都有心機嘅，你有間就擺滿晒啲靚嘅洗手液啊，甚至就裝修得叫做好好睇睇啊。咁而我哋租嗰個地方呢，就一個大嘅物業裏邊劏咗大概有20-30間嘅 office 啦。業主初時都好有心呢，喺走廊嘅4個角位擺咗啲喇叭喺度嘅，播一啲輕音樂，咁啊俾人感覺好似好高級咁啦。咁但係其實只係一個觀塘嘅工廈啫，大家都知嗰個地方係咩料噶啦。不過唔緊要嘅，既然你咁有心擺喇叭喺度播音樂，咪由你咯。反正又嘈唔到喺 office 裏邊嘅我哋，閂埋門都聽唔到嘅啫。多數都係咁噶啦，管理就會越嚟越差。當時仲會有人每日都派下信，每日都會嚟 fill 下嘢，fill 翻啲洗手液啊之類。漸漸呢，你用晒洗手液呢都唔買啦，你要自備啦。甚至個喇叭呢，唔再係播一啲悠揚嘅輕音樂，開始嗰啲員工亂咁嚟就播收音機節目啦。咁後來應該係1-2個喇叭壞咗，咁所以索性連收音機節目都唔播啦。直到一日，當我哋行出我哋 office， 走廊盡頭有一個隱隱約約嘅黑影，俾我覺得佢係一個男人，似乎同我差唔多高。佢喺走廊盡頭個角位係面向住嗰個角位，面向牆，背向住我嘅。咁初時我覺得會唔會我眼花呢？咁但係多次進出之後，我都見到嗰個黑影喎。咁我終於確定，應該就係靈體啦。咁其實嗰個位呢，就唔係我 office 嘅必經之路嚟嘅，所以其實我係唔使行過去嘅。但係我又覺得古古怪怪，咁於是呢，我忍唔住想行過去睇啦。當我初時行過去嘅時候呢，我一開始覺得有少少壓迫感，同埋有啲唔舒服嘅感覺。越行近呢，個感覺就越強烈。咁我經過嗰度，嘗試扮冇嘢，扮唔在意，但係實質上我想觀察下究竟嗰度發生咩事啦，點解會有個靈體喺度啦。當我行到去走廊盡頭嘅轉彎位，我就有好強烈嘅寒意，令到我全身毛管都豎起。咁我唔係師傅，我只係一個八卦友。咁喺呢個情況下，我又會覺得，喂，好似唔係好掂喎。雖然我可以唔理佢，但係個 office 又知道嘛，有樣嘢，我返工放工都見到，我又唔係好舒服喎。咁我經過嘅時候，我懷疑到一樣嘢，就係嗰個黑影上邊係一個喇叭位。個喇叭位原先就係用嚟播一啲輕音樂嘅，但喺嗰一刻個喇叭即係發出啲微弱嘅沙沙聲，電係連接咗啦，亦都連接咗啲機器，不過佢冇播放嘢，所以有啲咁樣嘅沙沙聲同埋輕微嘅電流聲。咁我曾經睇過一啲書啦，有講過白噪音 white noise 呢樣嘢。雖然可能大家都知，但係都簡短講一講啦。講有啲靈體會透過呢啲 white noise，即係沙沙聲去同人溝通。有啲喺外國靈探嘅人，佢哋會用一啲特別嘅儀器，喺一啲疑似鬧鬼嘅房間嗰度去錄一啲聲。咁錄出嚟嗰啲沙沙聲呢，佢哋就會慢慢 tune 到清晰，然之後聽到一啲靈體會想同你講嘅嘢。咁有啲人會廣泛到係一啲錄音帶，係啲收音機，或者以前嘅嗰種顯像管電視嘅廣播信號所發出嚟有啲雪花嗰啲沙沙聲，佢哋認為呢啲都有機會夾雜咗一啲靈界發出嘅訊息。咁當然啦，我就冇去證實嘅，我淨係睇過下呢啲資料啫。但喺嗰一刻，我就聯想到，咦，嗰個背住我哋對住埲牆嘅黑影，會唔會就因為個喇叭嘅沙沙聲而產生呢個現象呢？
咁過咗一日，我忍唔住啦，我就係諗住擔張凳仔上去睇下咩事。咁我翻去個黑影企喺度嘅位置，然之後我搬張凳仔企上去，嗰一刻我知道我同個黑影係重疊咗嘅，而一種好犀利嘅寒意，直情感覺上係穿過身體，穿過晒我身上面嘅所有骨同埋細胞，寒意完全穿過我全身。咁但係我嘅性格就係都預咗做啦，硬住頭皮做埋落去啦。咁原來嗰個喇叭呢，就係有一個開關掣可以熄，佢只係一個普通嘅電腦喇叭。越近個喇叭嘅時候，個寒意就越強，咁自不然個噪音亦都越大啦。咁我想伸個手去熄喇叭嘅時候，我越伸隻手過去，個感覺上個手好似有啲阻力，好似係唔俾我熄咁樣樣。全身個感覺個寒意係越嚟越犀利，跟住鼓起勇氣撳咗開關掣，一熄冇咗聲，寒意突然間消失晒。但係我嘅手就好似斷線木偶冇咗條線咁樣樣，啪一聲斷線，成隻手垂咗落嚟，完全冇力。嗰下係令我覺得好驚嘅。因為我嘅手係完全近乎冇知覺，又唔可以話冇知覺，係有一種極度嘅麻痹。咁初時我諗係咪我觸電呢？但係諗下個電腦喇叭開關掣，冇可能咁樣觸電啦，而且觸電嘅現象亦都唔係咁啦。總之就係我一熄咗個掣，隻手就好似斷咗線咁樣垂咗落嚟。之後嗰24小時，我嘅手係完全冇晒力，點樣都唔能夠抬起，簡直就跛咗又冇分別。我可以用另一隻手揸住佢抬起隻手嘅。咁好彩，過咗24小時之後呢，就慢慢恢復。咁而再望翻嗰一個走廊盡頭嘅角位呢，個黑影已經唔存在啦。我曾經都講過關於喺我住嘅地方嗰個 lift 發生嘅怪事，跟住落嚟係 office 嘅 lift 發生嘅怪事。我朋友 T 小姐佢前間舊公司就喺11樓嘅，咁佢每逢 OT 完之後呢，就會搭 lift 走啦。咁架 lift 一落到9樓呢，就會自動開門嘅，咁係 OT 先會嘅啫。問翻個時間，大概8點鐘之後啦，咁9樓嘅 lift 門就會自動開噶啦。咁以佢憶述喺朝頭早，無論係翻工嘅時候、食晏嘅時候，定係正常嘅放工時間，即係5、6點嘅時候，架 lift 落到9樓呢，都唔會無啦啦自己開嘅。咁而呢個無啦啦自己開嘅情況呢，永遠都係8點鐘之後。雖然 T 小姐話佢唔肯定係8點之後架 lift 去到9樓一定開，但係至少當佢8點鐘之後搭 lift 落樓，無論架 lift 裏邊有幾多人，次次都會喺9樓開。當佢問翻其他同事嘅時候，大家經歷都係一樣，都係喺9樓就會無啦啦開門。咁至於喺佢同埋佢同事以外嘅人會唔會遇到呢？佢就唔敢肯定啦。但係至少佢同佢啲同事遇到嘅情況係一模一樣嘅。初時佢都以為會唔會壞 lift 啊，又或者會唔會有人撳咗 lift 喺第二部 lift 走啊？但係當9樓全層大裝修，裝修到直情貼埋封條嘅時候，依然都係會停9樓。一到8點之後落樓嘅時候，一停到9樓，一開門就會見到啲封條封住咗，人哋唔好出去。亦都因為全層冇開燈，再加上個封條望落去係黑麻麻，乜都冇嘅。你試諗下，一個女仔夜晚開完 OT 落樓喺一層冇人嘅樓層嗰度，架 lift 自己開門停低，嗰種情況係幾咁恐怖。我有個朋友，俾個名佢叫做阿明，佢又係加班開 OT 出事嘅。佢喺公司做電腦 IT 嘅，而係公司唯一一個 IT。佢本身就好少 OT 嘅，因為佢公司呢就淨係做貿易嘅啫。同埋兼賣少少急凍嘢，咁佢嘅工作呢，都只係管下個 server 房啊，睇住一個小型 server 櫃，咁啊解決下啲同事嘅電腦問題嘅啫。咁點知有一排呢，唔知係咪公司邊個唔生性上下網啦，咁結果搞到電腦呢就中晒木馬喎。為安全計呢，佢 check 過晒啲 PC 啦，以免一陣啲電腦中晒洞，咁啊連累埋個 server，咁一路感染落去，連累埋個 server 俾人綁架。咁兼勒索要 Bitcoin，咁啊大鑊啦！佢唯有連續幾晚呢都留夜少少，再做 backup 同埋掃毒啦。因為呢啲嘢唔遲得噶嘛，就因為呢一單嘢呢，所以佢連續 OT 第3晚。咁佢大概做到10點半左右呢，就諗住去廁所啦。咁而公司嘅廁所呢，係成層幾間公司共用嘅，所以佢去廁所嘅話呢，就一定要離開間公司。咁其實佢公司嘅同事呢，多數都比較早收嘅。咁所以當佢做 OT 緊嗰陣時候，成間公司都熄晒燈噶啦，剩翻佢嗰間 server 房仲係開緊燈嘅啫。咁一個人喺一間咁大嘅 office 嗰度，點都有啲驚噶啦。
咁點知當佢一行出間房，佢見到遠處會計部原來仲有同事開咗個電腦做緊嘢喎，立時間個心感覺都定啲，出於禮貌啦，咁佢都揮一揮手，向會計部嗰個仲留喺度 OT 嘅同事打個招呼啦。咁可能個同事太過專心做嘢啦，所以就冇理到阿明。咁阿明都冇計啦，咁冇理由等人哋叫做俾翻反應佢，咁先至去廁所噶嘛。咁啊唯有照去廁所啦。點知阿明去完廁所翻到嚟，發覺個同事已經熄個電腦走咗啦。阿明心諗：咦，咁快嘅？去咗幾分鐘啫嘛，咁快執晒嘢走。雖然一個人喺度做嘢係驚驚地噶啦，咁但係都唯有翻房做嘢啦。隔幾分鐘之後呢，阿明又想去 pantry 嗰度就攞杯水飲下喎。點知又見到嗰個會計部嘅同事又坐翻喺度，又開着咗個電腦去做嘢喎。咁阿明諗：咦，咁怪嘅，突然間又翻嚟嘅。咁不過佢都冇理到啦。咁去完個 pantry 嗰度斟水，咁斟完水又準備翻房啦，準備翻自己嗰間梳化房啦。咁點知當佢兜翻去梳化房嘅時候，佢又見到嗰個同事嘅位又熄咗電腦喎，又冇人喎，成個 office 都係黑麻麻，連嗰少少電腦發出嚟嘅光都冇喎。咁阿明呢一刻喺度諗：咦，嗰個所謂嘅同事其實好似由頭到尾就係見到個黑影坐咗喺度，根本睇唔清楚佢個樣，同埋就係見到嗰個電腦 mon 反映出嚟嘅光，根本嗰個係邊個都唔知。咁個心呢，即時就寒一寒啦。咁佢立即衝翻入房，閂埋道門，諗住嗱臨做埋少少嘢，執嘢即刻走。咁有咩聽日翻嚟先再做啦。咁執好晒啲嘢之後呢，咁佢就裝下個頭出去。咁睇下嗰個位係點樣啦，睇下嗰個同事 so call 同事又有冇翻咗嚟，嗰個電腦又有冇開到啦。咁佢嗰刻睇呢，個位冇人 mon 都冇着嘅，成個 office 都係漆黑一片。咁但阿明呢，就聽到有人喺背後同佢講咗句：你揾我。嚇到阿明即刻大叫。咁佢都嚟唔切去諗嗰把聲究竟係男定女啦，就即刻離開咗個 office。如果有嘢想分享嘅話呢，請你留言或者 inbox 我啦，亦歡迎你 pay me 支持或者加入 Patreon 會員嘅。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咁下一次我哋再傾，敬請期待。多謝晒你哋，拜拜。